OK，咁大家好啦，我哋係數學組啊，咁我哋想分享下數學入邊嘅百分法一啦，即係中一我哋會學嘅百分數，係下一版。咁咧我哋第一步咧就想確認翻嘅期望嘅結果先啦。咁我參考翻教育局 EDB 嘅文件咧，佢就呢一課其實係想去理解翻百分變化概念啦，即係同埋都想用到可以用到個公式啦。右手邊指住呢個公式咧，係可以計到個原值、新值同埋個百分變化啦。咁另外第二樣嘢就係想解翻喺現實生活當中嘅應用題啦。即係包括我哋今日最主要會想集中講點樣用百分法去解決一啲折扣啊或者盈利虧蝕等嘅問題啦。咁另外一部分咧就係、誒單利息同複利息咧呢一步就係百分法二啦。咁一般嚟講會留到中三嘅時候先會教嘅。下一版。咁我哋會討論一下誒，即係其實我哋有啲問題係想問，即係呢一課嘅核心問題係想問學生啦。咁就譬如即係點解係我哋要用百分比呢樣嘢去描述翻啲數字嘅變化啦，同埋咁中一嘅同學未必知道點樣用啲答案可唔可以複數，咁我都想讓佢哋知道。想問佢哋百分法其實係咪可以用負數去表示嘅咧？即係百分變化可唔可以用負數表示咧？咁仲有今日最重點嘅想講緊佢哋日常生活當中嘅問題，即係盈利虧蝕嗰啲，我哋就會問其實百分法點樣可以應用喺日常生活當中咧？咁最後我哋想佢即係理解到點解要用百分變化、百分法，誒、就係其實想用百分變化咧，即係用百分化去表示個誒可以比較啦，同埋可以表達到啲數字嘅變化個 percentage 嘅變化啦。跟住另外誒百分變化咧，有時係正數，有時負數，其實係表達緊個數字本身係增加或者減少嘅程度啦。跟住咁啊，最後今日想就係應用翻即係應用翻百分法喺生活當中嘅情景啦，點樣去計我哋嘅盈利虧蝕同埋折扣。好，下一版。咁我哋期望同學可以學到嘅知識就係、即係佢知道即係有原值啊、新值啊同埋百分變化嘅關係啦。跟住咁同埋佢應該要知道誒關於原值、新值同百分變化嘅公式啦，即係啱啱喺前幾版已經 show 咗出嚟嘅啦。咁另外百分變化即係正數、負數嗰個意義啦。咁而一陣會講嘅就係、最主要就要講折扣同埋盈利虧蝕嘅問題。咁當中佢都要知道嘅就係成本、標價、售價呢啲嘅名啦。咁仲有知道咩叫盈利、虧蝕、折扣呢啲名。咁同埋我哋平時會點樣去稱呼嗰啲折扣咧？譬如八折啊、85折啊，或者英文嘅20% off 啊，要認識呢啲嘅字，知道係咩意思。下一版。咁啊，最後我哋期望學生最後做到嘅係真係可以攞到啲公式出嚟用啦，計到晒原值或者計新值或者計百分變化。咁最後真係想佢實際做到嘅就係去用百分法呢樣嘢去解決生活上嘅問題啦。真係佢去買嘢嘅時候點樣去知道折扣折咗幾多，跟住或者誒如果有啲買賣點樣去計盈利同虧蝕咧？咁今日即係我會交俾另外一位同學咧，會繼續去針對住盈利、虧蝕同埋折扣呢樣嘢去講，我哋會可能點樣去評估啦，亦或者教學當中嘅內容。係咁就住我哋喺呢個課程框架設計嘅第二個階段咧，就會係
評量嘅部分啦。咁第二階段嘅核心咧，其實就係想透過啲第一樣嘢就係可能透過啲多元嘅證據啊，去驗證佢或者去檢驗學生究竟係咪可以達到我哋頭先所講嘅嗰兩大嘅學習目標啦。咁就住我哋咁我分咗兩個，第一個就係表現性嘅任務啦，同埋第二個就係其他證據去檢驗學生究竟係咪真係達到我哋嘅學習目標嘅。咁啊喺呢個表現性嘅任務裏面啦，咁我相信就住百分法呢個課題咧，就應該就係計算呢個盈利啊，同盈虧啊，同埋呢個折扣嘅。咁而其他證據咧，咁可能就會透過一啲傳統嘅測驗啊、課堂嘅觀察啊，或者功課啊等等呢啲咁嘅評估方式咧，去睇下究竟學生係咪掌握到嗰個技巧嘅。咁啊，通常咧喺一啲課業裏面或者測驗咧，我就睇到究竟嗰個學生會唔會係真係正確運用到公式。咁下一頁唔該。咁首先就係呢個表現性嘅任務設計啦。咁其實志在就係學生究竟可唔可以喺配合翻現實嘅情景啦，去模擬佢生活場景去分析同埋計算嘅。咁可能喺課堂嘅時候咧，其實喺去引入呢個課堂嘅時候，可能就會用一啲日常生活嘅例子啊，可能講諗一啲問題就可能如果好似slide 講就係話個商品就先打50% 嘅折扣，再20%。咁其實好多 common mistake 就係佢哋會直接將個折扣商加啦，咁就希望去帶出呢個問題先，等學生思考。咁可能再臨尾當教完呢課啦，先至再問翻相同嘅問題，睇下學生會唔會係檢驗佢究竟係咪真係徹底地了解到呢個課題究竟講啲咩呢？或者佢哋係咪真係可以應用到呢？即使喺日常生活度係遇見到呢啲情況，咁下一版啦，唔該。咁咧去到評估嘅方式嘅設計啦，咁其實我就準備咗3份嘅一個叫測驗啦。咁個難度咧都係循序漸進嘅，亦都會我哋會跟翻個我哋頭先講嘅教育目標啦，同教學目標啦，同埋我哋嘅課題做一啲題型嘅分類。咁下一頁啊，唔該。咁首先咧，我哋就覺得咧，題目嘅分類咧喺嘅設計係好關鍵嘅，咁可以就俾我哋睇到咧學生唔同嘅能力嘅層次啦。咁喺第一份功課呢個就係我哋一啲總結嘅題目，咁就係我哋就會先係一啲基礎嘅題目啦。去睇下究竟係咪掌握到百分法嘅概念啊，同埋佢計算方法嘅掌握。咁啊，主要咧就係希望佢哋練到嘅準程度啦，同埋個熟練度。咁其實所有嘅題型咧，咁其實都係啲可能叫 level one 嘅題目嘅。咁但係咧，我哋喺設計呢個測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刻意有個題目上嘅次序嘅安排啦，就可能我哋就會前面嗰一 part 就係講盈利虧蝕頭三題，盈利虧蝕嘅百分率，但係後面嗰3題咧，其實個題型都一樣嘅，都可能都係以題目 given 咗俾你嘅都一樣嘅，咁但係咧要求你揾嘅嘢就變咗係折扣百分率啦。咁但係其實兩樣嘢只不過個 case 係一樣嘅，只不過字眼上係有唔同，個情景上係唔同。咁希望學生就會喺度咁樣可以做一個類比，就理解到啦。就或者我哋透過呢樣嘢檢驗學生去係咪真係可以融會貫通到呢兩者之間嘅 concept 啦。咁下一頁啊，唔該。咁去到後期啲咧，我哋就會希望再將啲題目咧再生活化啲，咁主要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學生嘅知識嘅遷移啦，同埋應用啦。咁啊，可能會見到就開始可能就係揾而且喺個課題上嘅分類咧，就今次就唔係揾百分比啦，而係題目已知嘅嘢咧亦都唔同啦。咁啊，第二種題型咁啊，睇下學生可唔可以適應到呢種轉變。咁啊熒光筆咁樣間低藍色同黃色咧，亦都係我哋講兩大嘅目標啦。就睇下佢究竟可唔可以將呢兩個 concept 互換咁樣。咁啊同埋我哋希望咧就係透過融入呢啲購物啊、折扣啊、真實場景咧，去理解到百分化喺生活上應用啦，同埋佢哋可以解釋到計算嘅過程啊。咁啊，下一頁麻煩你。咁到最後咧，其實可能就去到呢一課我哋頭先建議教育局文件嘅建議十五小時啊，可能去到尾段嘅時候咧，我哋就開始俾一啲挑戰題啦。咁可能就要有一啲好牽涉到多步嘅計算啦，同埋一啲綜合嘅分析。咁可能就係我哋頭先講嘅百分比變化公式嘅運用啊，其實可能佢要牽涉到佢哋要運用嘅公式咧，就
唔單單係一條嘅。咁好似第五題咁樣啦，其實咧佢都要靈活運用多個公式啦。咁然之後同埋多步並唔係可以一步一條公式就可以揾到個答案嘅。咁可以話即係俗稱就係、即係炒埋一碟，希望學生就可以融會貫通，貫穿晒整個課題啦。咁係咁，接下來就交俾同學仔去講第三階段啦。好啦，嚟到第三階段，我哋就會去睇下真正嘅教學計劃係點樣啦。咁我哋主要有兩個大嘅方向嘅。第一個方向咧就係真係去教佢哋百分數嘅認識啦，即係利用學語教去俾佢哋認識百分數嘅基礎啊。咁內容有啲咩咧？就係佢哋要知道原值、新值同埋百分變化嘅關係啦。咁之後會利用點樣去利用算式或者公式去解決一啲基本嘅題目啦。咁同埋去到啲實際嘅例子咧，個百分變化有咩意義嘅？咁我哋第一部分咧就會係講下真係佢哋去認識佢百分數啦，同埋去點樣去利用啦。咁第二部分轉頭咧，另一位同學就會講解下我哋點樣去引入一啲課堂嘅活動，或者去或者一啲 outing 去俾佢哋接觸更多呢個百分數嘅應用。咁一開始我哋就會睇下，我哋會先講解下一啲佢哋已有嘅知識。咁呢度就係、其實呢個就係佢哋小學有學過嘅百分數知識啦，就係、利用呢個部分去揾呢個部分佔全部嘅百分數啦。咁可以睇下啲題目或者睇下個例子。咁佢呢度就話有12粒彈珠啦，咁3粒就係紅色嘅。咁我哋就想去睇下紅色嘅彈珠佔咗幾多百分數啦。咁其實我哋就可以利用到呢一條公式，部分除翻全部再乘100%啦。咁我哋就會計到原來有25% 係紅色嘅彈珠。咁我覺得利用翻一啲例子同埋適當嘅圖像就可以令到學生更加印象深刻。咁跟住我就想講下呢一課，如果真係要教落去個次序啊，或者點樣去演繹一啲公式俾學生聽啊。咁我覺得舉個例，去到百分增加嗰陣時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啲簡單嘅生活例子嚟作為一個引入啦。咁呢度你會見到一個活動，就係佢會見到有兩款唔同嘅漢堡，咁佢都係有價錢上嘅改變嘅。咁其實都會見到係第一個漢堡黑椒漢堡就增加咗2蚊啦，之後呢個安格斯牛肉漢堡啊都係增加咗2蚊。咁但係你見到其實個百分數嘅增加係唔同嘅。咁佢就會首先想去計下個百分數增加，原來一個係10%，一個係5%。咁其實就可以引入到呢一條公式咯，即係百分增加原來就係增加咗嘅值佔翻原值，再乘翻100%。咁之後多數我哋嘅課堂嘅方向就係介紹一條公式，咁之後就可以示範一啲題目俾學生知道。咁舉個例，呢度咧就啱啱講完百分增加嘅公式，咁呢度就可以有一條例題可以做俾學生睇啦。咁再落咧就係俾學生試下再做一啲類似嘅題目。咁跟住再落，我哋就會想講下百分變化。咁其實呢度咧就會有兩個情況，一個就係原值係50，新值係60。咁我哋就會見到其實佢係增加咗20% 嘅。咁之後另一個情況就係原值係30，新值係12，咁就會見到係減少咗60%。咁我哋就想俾學生知道，原來當新值大過原值，其實就係代表緊百分數增加啦。咁計出嚟就係一個整數。咁調翻轉新值細過原值，咁就會係百分數減少。咁計出嚟就係一個負數。咁右邊就係一條百分變化嘅公式。咁希望學生會用到出嚟嘅。咁之後咧，最緊要其實就係去到點解要學呢啲百分改變咧？就係會去到下一 part 最緊要嘅部分，就係一個盈利虧蝕同折扣。咁其實呢個就可以理解成係
改變嘅一個應用啦。咁首先就會介紹下盈利虧蝕之後盈利百分率同埋虧蝕百分率同埋折扣呢啲terms 俾佢哋知啦。咁之後其實點解會話係一個百分改變嘅應用咧？因為如果係講緊盈利百分率嘅話，其實就係成本就係個原值啦，咁之後售價就係個新值啦。咁其實佢百分增加就係個百分盈利百分率。咁所以嚟到盈利呢一 part，其實佢用嘅公式其實就係對照翻之前學過百分增加嘅公式。咁其實折扣都係一樣嘅，折扣就可以理解成係一個百分改變嘅例子啦。咁就希望用呢個方向同埋呢個教學嘅次序，可以令到學生一步一步咁樣去理解到啲公式，同埋點樣可以喺啲題目度應用翻出嚟。咁之後就會交俾另一位同學講下另一成個課堂嘅另一個好。方法。咁咧就都當學生咧都了解到原值啦、新值啦、百分變化嘅一啲關係之後咧，同埋都了解到成本啊、售價、盈利啊等等嘅一啲名詞之後咧，咁都考慮到學生係一個中一嘅學生啦，咁平日常嘅觀察可能都唔係好足夠，導致佢對於上述嘅幾個名詞咧嗰個認識都唔夠立體啦。咁都了解到咧，嗰個課堂咧都可能比較即係用一個普通講課形式都比較悶啦，所以我哋都會引入一啲遊戲啦，以激發學生嘅興趣為主啦，令到學生咧更加可以立體咁樣認識到咧百分數喺現實生活中嘅應用啦。咁我哋咧堂上面咧都會邀請學生咧去扮演一個商人啦、商家啦，咁去演示翻咧到底成本啊、售價、標價等等嘅關係啦，令到佢哋咧可以有一個更深刻嘅記憶。咁啊，從而咧，我哋可以達成翻我哋一開始定下嘅目標，就係了解到百分數喺現實生活中嘅應用啦，同埋咧通過遊戲同埋已有知識咧，可以用一啲佢哋理解嘅方法咧，去處理折扣同埋盈虧相關嘅問題。咁咧，另外一部分咧就係外出實踐啦。咁啱啱都有講到，學生咧都係一個中一嘅學生，喺日常生活中嘅觀察可能未係好多啦。咁所以咧都會考慮帶佢哋出去一啲附近嘅商場啦，去觀察一啲商鋪喺通過百分數嘅一啲實際應用啦。咁從而咧令到佢哋明白到咧現實生活中咧其實用百分數係好常見㗎啦，令到都強化翻佢哋嘅學習興趣。同埋咧，可以將佢哋已有嘅知識喺現實中實踐啦，去驗證所學。咁我哋期望咧喺現實生活中咧，帶佢哋出去outing嗰陣咧，可以見到類似咁樣嘅即係類似以下嘅一啲例子啦。例如71有一啲八折嘅優惠啦，Adidas 有一啲7至8折嘅優惠啦，又或者其他相關嘅店鋪咧都會提供一啲 offer 嘅一啲唔同嘅 discount。咁樣咧，佢哋可以咧通過佢哋學習嘅時候計出嚟嘅數字咧，去驗證下佢哋會唔會同佢哋計數上面會唔會有啲出入啦。咁從而咧可以幫助到佢哋學習嘅。咁以上咧就係我哋嘅教學計劃啦。好，咁以上就係我哋嘅今日嘅 present 啦。咁多謝大家。